好嘅。又 last play 咁多。Alright, bro. Francis, high ball, Francis. Francis 嗌早少少，嗌早少少。喺攞波之前嗌。好波啊！好波啊！我知道有得水。不斷之水。咁多位都唔交俾我哋。好波！唔係啊，佢嗰球係斬俾你係啱㗎。嗱，我已經係冇上身。我講下即係冇上身啦，呢個高佬已經企得㗎。我覺得我應該係拎唔街中間。所以我先叫佢我情願。我情願喺後邊叉下都唔好嘅喎，一嘢失就豬肉。一係就直情得喺中間搏網。你俾我嗰下，哎呀好痛嘅。少計啊！都唔係咁多。嗰下佢咪係你唔係你有個喺度推嘅，跟住你企喺呢度跟住攞波佢又喺3個。其實我諗住我嗌咗阿凡走去嘅，不過前嗌我咩啊？我同埋頭先有3個啊，頭先租喺度，我喺度跑緊嘅，你喺我前面，我哋3個都上喺呢個頭度。我啱啱諗住叫你走入去入邊，咁就 feel 中間個位中間內，跟住唔知我已經中意嘅呢個 feel 波俾我。嗰球冇唔係喎，我彈呢個前面點咯？你揾咗都唔係，我諗我飛上個禮拜揾咗我出街。上個禮拜你禮拜6你唔好用背脊。幾驚你擰轉身啊！睇下佢又用個背脊，唔知點樣。其實我嗰陣係諗嘅，咁你係有創意嘅可以做到，但係諗唔到。好彩你唔夠創意，因為個波嚟得太快。好彩你唔夠創意啊！邊條勾嘢？用個腳面叉撚咗我腳面，係你唔啱，你用腳面叉人哋腳，我用腳面踢人哋腳，係最衰都係。哇！好撚攰，好高台，佢仲係大釘先俾你個 friend 你同學叫咩名 Lucas 啊 ，Lucas，邊個 Lucas？即係買超過。我哋有講超過龍。同佢做得攞波呢個，攞波呢個。佢踢得，佢做得同學都係咁。係啊，我哋黐多啲佢都會勁啲啊！勁咗啦已經，你睇下。係咁揈佢揈。即係呢個紅衫嗰個係你同學。係啊，港隊衫。佢真係港隊定係佢純粹着咗港隊？我喐都喐唔到。我細個踢過港隊。細個踢過港隊。咁你就大個踢港隊，踢過港隊，我冇踢過。你打嘅人先踢港隊，因為勁嘅人先俾錢出場。港隊都俾錢出場。咁佢仲多時。個波 Harry， 我覺得我但係頭先喺後邊啲 position 都啱，即係如果佢即係你3個就拉邊啲，2個就拉分中間。但係佢有幾下咧，去到禁區頂嗰啲位咧，要覆嘅，係要覆嘅。你寧願放佢俾，即係
佢咪有隻長條寫角球旗嘅，但係如果佢個波推到去禁區頂嗰啲可以射到啲位咧，你就唔俾後邊，你要遮出邊，值唔值得？因為淨係想起佢就輸。即係你就由佢側邊，係由佢側邊，咁咪咩都做唔到。點咧就自我即係成日得唔到。偷你。一個 friend 係同一個 friend 係 official but not 偷你啲水。unofficially。咩事啊？咩事啊？咩事啊？咩睇睇問我點解咁？所以就要咁我哋去食晚。 overtime 嚟個 overtime 嚟。你尋晚因為你用咗你 OT 時間嚟。係啦。你係用公司時間嚟溝女，係啦，冇錯啦。做得好啊，咁先啱啊！但最弊都係要做嘢咧。做嘢咯，之後都要做翻咧。佢幫你做，你又幫佢做咯。咁係咪咩？唔係 official，即係 situation，即係都係拖住。我哋好聽啊，放個喇叭心就得。拖住手行街，但係唔係 official。聽下佢溝女嘅節奏。你拖手唔可以。我唔係好明呢個做法。你唔可以自己拖手。你係咪一定 official 先會拖手？阿文想。可以嘅咩？可以唔使？可以唔使咩？可以㗎。因為係咪？其實我想問你，既然拖得手啦，點解你唔想買個 brand 咩啊？因為星期日係你生日，拖手就可以上埋。哇！你又另一個。所以如果既然拖得手都唔使俾名分，咁上埋都唔使嘅咩？OK 啊。你溝完可以。啊點會呢？根本就後備咁樣。嗱，拖手係咩咧？但係你拖手又等完咗可以上埋。拖手係咪肢體接觸先？係。咁嗰個上埋係咪肢體接觸先？都係。咁你咁樣理解我嚟㗎？係，我想講清楚先，你想埋嘅意思係？即係你喺條街門可以。即係你成個腦諗住我啲嘢啊！你逼地鐵都會肢體接觸嘅喎。喂，好難。你係咪嗰啲地鐵？你係咪去日本做痴漢？換個角度，點解你拖住手但係就即係過馬路驚撲親啊，雪條驚跣親啊，所以拖手。喂，大佬，你行拖手，有咩講咩笑？個女仔想 build trust，build trust，我唔好明，即係咩我都唔講明。咁唔係應該唔拖手住？咁你都想試下，咁點解唔就咁試下條？即係呢個叫做戀人未滿。因為其實我係早排先。你屌咗八大未一齊？唔係，跟住佢話要需要多少少時間。又俾你拖手。我真係哇！喂，係咯，所以其實唔使呢啲女仔唔得啊！好佢啦，根本就利用緊你，垃圾嗰啲女仔，佢仲話你哋下次，佢仲話你哋下次帶狗嚟，佢都跟埋狗喎。佢跟埋嚟㗎，佢 nothing to lose 啊嘛，你又表咗白啦。佢而家又利用緊你啊，利用咩嘢肉體啦？而家你精神用咗你金錢。你啱咪？呢我梗係唔敢同佢講啦。哇 ，Harry 啊，好少帶女仔嚟踢波㗎喎。你咪做嘅啊！你而家係咪？你而家咪好重要啦！你而家咪唔抵得人哋？佢唔抵得人哋可以咁自由自在。喂，唔係喎，講真㗎，我呢種波我係撐 Harry 嘅，即係我覺得嗱，你幫你同個女仔表咗白，跟住佢就去吊兒郎當話我要多啲時間喎咁樣，咁你就唔溫拖嘅。唔係要多啲時間，係識得。你應該用一個 sales 識得好明白嘅，具體係咩時間咧？咁樣一齊探討下，可以時間呢樣嘢係好似乳溝咁，夾一夾自己自己係啊，幾開心。喺度講笑。即係成日安咁開心。佢話裝跟住咧，唔係，因為成日話咧，因為啲 friend 成日都會帶狗啊嘛。
我嘅狗唔係次次都嚟噶嘛，大佬。係咯，要撲價。去到唔通叫我玩狗咩？係啊，咪先。唔係，因為我係用酒呢個甜點去呢個諗佢嚟。跟住狗嚟做。OK，你俾我講完先。跟住咧，佢睇你睇波已經係同手啦。跟住咧，佢就話：如果冇狗就冇所謂啦，重點係睇你啊嘛，撐你嘛應該有。係咯，咪咯。你都未俾我講完。係乜撚嘢狗啫？你福定？我都未講。福定阿 Ken。福定阿 Harry 啊！我哋嗰日咧係咁放波俾佢教導，係嘛？你想我哋點樣？你想我哋俾你出去踢入波啊，定係俾你救波啊？佢知我係手型。佢知你手lon嘅。咁我哋成日做埋啲溝嘢，跟住係咁人射爆佢，跟住佢球球都救到。咁我哋唔使出要收埋埋啊！成日唔係咁，佢真係勁㗎嘛！下個時間做啲溝嘢。有好多 presentation 我哋唔特登都冇得兜嘢，唔使特登嘅，佢已經鬥得好辛苦，所以咪有趣。我哋表現，我哋踢翻平住水出先夠閪嘅。哇！你又唔好咁樣滅自己嘅咩長他人志氣，滅自己嘅威風。